志家兄弟呢條頻道同團隊一直以嚟都喺你大灣區置業嘅道路上提供最全面、最貼心嘅服務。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為你分析各個户型嘅優缺點、風險因素，無論係購買前嘅諮詢同分析，以及購買後嘅回款、簽約等等，我哋都可以承諾全程跟進，以及將來嘅收樓及協助辦理各項證件、文件等等，確保俾到你最貼心嘅售後服務同跟進，成為你置業道路上嘅得力助手。現時我哋喺港島嘅銅鑼灣以及九龙嘅旺角都有两间实体嘅门店，欢迎你随时上嚟查询各项大湾区置业嘅资讯。我哋期望为每一位观众客户寻得最理想嘅安乐窝，以至系投资物业，热切期待你嘅到访以及咨询任何关于湾区置业嘅问题。未订阅我哋嘅频道嘅，可以而家订阅埋，按埋隔篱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啲影片啦。另外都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咧，俾个 like 我哋，咁就可以喺 Facebook 里边睇到我哋嘅最新资讯啦。各位观众大家好啊，欢迎收睇志家兄弟频道，我系阿汤。嗱，今次我哋又带大家嚟到湖心路呢一边，回访一个咧，我哋之前都提过相当之靓嘅项目。而整個發展商俾人哋嘅感覺咧，都係好海派嘅，即係話咧做出嚟啲嘢咧係比較上奢華豪華啲嘅樓盤啦。咁同時間咧，呢一個項目亦都結合咗一啲中式設計嘅元素喺入邊。嗱，發展商金茂咧喺上海啊，最早期90年代已經有一個地標嘅建築咧，就金茂大廈啦。喺當年嚟講咧，除咗係上海嘅第一高樓，亦都係中國嘅第一高樓嚟嘅。不過隨著時間的過去，曾經是上海的第一高樓，目前已經是上海排第三了，如果計全中國基本上就排到去十幾打後了。其實這個現象也不奇怪，因為近年國內真的起了很多高樓，現在世界上10大高樓去計，基本上最少有6棟的高樓都會是在中國境內。而我哋香港之前講緊最高嘅 IFC 啦，或者 ICC 等等咧，同呢一啲嘅高樓比咧，基本上個車尾燈都望唔到噶啦。而喺西部呢一邊一啲重要城市咧，嚟緊都再有一啲高樓咧會興建嘅，包括我哋大灣區入邊嘅肇慶都話要起一個400米高嘅商業大廈西江明珠啦。不過咧，正如我之前都有強調啦，起得幾高係咪地標咧，未必係個重點嚟嘅。最重要係呢一啲甲級商廈入邊咧，係真係有足夠嘅公司營運，成個城市個整體嘅商業氛圍咧，係真係能夠做到。不過無論點都好啦，其實呢一種所謂嘅海派風格咧，可以話係成為一種歷史噶啦。因為現時咧起樓都係講求實際嘅，即係話你起啲嘢要靚，而唔係咧。起出嚟咧，淨係得外表咧睇落去好奢華，又或者咧夠曬高等等。最重要咧係佢每一個細節嘅佈局咧，以及樓宇嘅外牆、內籠等等咧，都夠曬實用之餘咧，亦都係非常之襟、非常之耐用呢一樣嘢咧，先最緊要嘅。嗱，我哋睇翻中國金茂以往開發嘅項目咧，最初都會集中翻喺北京同上海啦。咁去到目前為止咧，基本上個整體升幅咧都係相當驚人。咁當然啦，這個升幅嘅部分肯定咧就係由買咗嘅業主咧去享受噶啦。咁另外咧，佢亦都有發展喺翻華東地區，好似杭州啊、蘇州啊，以至到華中嘅武漢等等，都有佢嘅項目嘅。以我哋所知道咧，過往一啲業主們對佢成個發展商品牌嘅品質啦，以及個口碑咧，亦都係相當唔錯嘅。雖然目前嚟講咧，金茂月可以見到嗰個質量咧，暫時就未係好多，因為咧佢現時起出嚟嗰個進度咧，都唔算真係已經成棟樓起曬出嚟啊嘛。但係如果你有啲細節嘅部分，包括個銷售中心啦，以及一啲已經起好咗嘅門口位置以及一啲園林等等咧，其實你都可以見到呢個發展商做嘅各項細節咧，都係相當之用心去打造嘅。另外商業部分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咧將來最多最集中嘅成個湖心路裏邊好幾個商場咧，都會喺呢個板塊裏邊出現，包括咧福地啊，亦都係攞咗上海嗰邊豫園一個嘅整體購物商城嘅氛圍咧。會在這個板塊裏面出現，另外在附近都有一個更大型的外琴海購物中心，反正日後這個板塊一定會是整個湖心路裏面最理想的。
依家我哋睇埋呢個航拍畫面之後咧，就跟 plan 入去睇一睇目前呢一個金茂源加推嘅新產品到底又係點樣。Hello， 大家好，我係 Panda。咁今日咧，大家嚟到咗呢個湖心路呢一邊，大家嚟回訪呢一個金茂源嘅，係啦。咁今次嚟咧，佢加推咗一個我哋之前嚟咁多次一直冇睇到個户型喎。咁佢咧就係90方嘅呢個三房做到南北通，而且咧。它有一個洗手間是全珠海大一個這樣做的1.3的設計，是不是很好奇是怎樣呢？一起去看看它，了解一下它。我們現在金茂源新加推的就是我們二期的單位，一共是有11棟樓組成的，現在加推就是有我們的5號樓和7號樓。我們二期的一個交樓時間是2023年的11月份交樓的，同時我們二期的佔地面積的話是整個四期裡面最大的，所以二期擁有那個成人泳池和兒童泳池的一個配套的，這個在其他期裡面是沒有的這個設施，還有一些戶外活動區域、兒童活動區域都是比較大的。我們二期的位置的話就相對於來說比較靠近我們的商場和學校，平時小朋友上學都比較方便的。目前我們5號樓呢加推的單位呢就包括有中間是90平方的三房，以及兩邊的單邊位呢是110方的四房的。還有我們的7號樓呢就是加推呢是由中間是80平方的三房的四面積，還有兩邊的話呢就是90平方南北通的三房。我們兩個90平方呢的戶型是不是很一樣的，這邊7號樓的90平方呢是比較漂亮一點的，因為呢它是可以做到南北通透的。同時呢我們之前介紹的一期的話呢現在還有小部分四房的單位可以選擇，一期最大的優勢呢它就是收樓時間比較快啦，明年年底呢就可以收樓啦。如果有需要的話呢都可以了解一下的。我們呢全部都是精裝交樓的，7號樓的層高呢是21層高2梯5伙的，我們5號樓的層高呢是26層高2梯4伙的，同時呢它們的朝向呢全部都是東南朝向的。咁而家我哋加推嘅呢個單價係幾多咧？目前咧我哋單價折扣咧去到21,000到22,000左右。21,000到22,000，而且大精裝嘅。係。咁而家話我哋呢邊咧，因為最近啦，就好多項目咧都做唔到呢個港人嘅直貸啦，或者按揭啦。咁呢邊個我哋可唔可以做咧？目前我哋樓盤嘅一個港澳直貸咧係正常進行嘅，我哋暫時未收到銀行通知話係唔接單嘅。我哋對接嘅銀行咧就係亞洲建行。亞洲建行，咁呢個利率大概係幾多咧？目前都係3.幾左右啊，具體嘅話咧，睇翻銀行當時嘅一個利率。咁呢邊嘅話，我哋一次性付款有冇話折上折嘅所謂之類嘅活動咧？如果係一次性付款嘅話咧，係可以享受多一個99折嘅。不過咧，我哋一次性付款嘅客户嘅話咧，需要喺1個月之內交齊尾數嘅。咁如果話有一啲即係。其他狀況啦，可唔可以延長呢個時間啊？可以稍微延長少少啦。不過如果係延長時間長咗嘅話咧，就係唔享受呢個99折嘅折扣噶啦。OK， 明白。咁我哋好似簽合同啊呢啲，可唔可以寄簽或者代簽咧？係可以嘅，可以代認購書咧係可以代簽，不過咧合同咧係需要寄過去香港本人去視頻簽約嘅。我哋轉訂金嘅話咧，亦都可以空中轉訂，係唔需要本人過嚟現場嘅。銀行按揭啲資料嘅話咧，係喺香港直接同香港亞洲建行嗰邊去對接嘅，所以咧都唔需要本人過嚟現場嘅。只不過咧到以後通關咗之後咧，需要本人過嚟呢邊開一張銀行卡同埋做翻一個公證就可以噶啦。不過呢啲手續可以後補嘅。OK， 好，咁我哋去睇下呢个新加推嘅示范单位啊。好啦，喺模型呢一边了解过最新嘅货源啊等等之后咧，我哋而家就要去睇示范单位啦。途中亦都可以望一望咧，呢一小部分已经建成嘅园林啦。之前咧，我哋到访呢个项目拍摄啊等等咧，都知道咧佢现时系采用个搭建嘅示范单位嘅。咁但係佢希望咧，將來佢個建築進度相對比較理想嘅時候咧，係可以有實體樓嘅示威。因為我哋之前都有強調，最清清楚楚可以睇到單位嘅質素，同埋望出去嘅景觀等等咧，其實上實體樓去望咧，肯定係最實際嘅。咁而家大家嚟睇一個90方嘅一個3房2廳1衛嘅一個南北通嘅示範單位嘅。
首先入嚟咧就見到我哋一個玄關櫃，咁我哋呢個玄關櫃咧都係屬於一個交樓標準嘅。咁我哋呢個户型咧，亦都係我哋同時在售中最受歡迎嘅一個户型，係90平方三房兩廳一位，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一個户型嚟嘅。哇，好！呢個廚房好大喎，咁做。係啊，廚房的開間咧同我哋嘅廳嘅開間係一樣嘅，有3:6嘅一個開間。L 字位，一個 L 型嘅。打開廚房的窗嘅話咧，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效果。跟住呢邊就預留一個冰箱位，超大，可以放到一個雙門冰箱。咁廚房個膠標係咪而家見到呢啲都係膠標啊？基本上廚房同埋洗手間咧係拎得喐嘅嘢係冇嘅之外咧，其他全部都係膠樓標準嘅。呢個淨水器都係嗎？係啊，下面嘅話咧會有一個淨水機，係每一户嘅廚房都會裝好嘅。哇 ，OK 喎。呢個廳嘅開間有幾大啊？開間係3:6，3:6。層高呢？層高是2.9米的一個層高，咁佢嘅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嘅。這個門都是膠標嗎？是啊，一個三開門同埋雙層中空隔音玻璃。哇！咁呢邊就預留咗個洗衣機位啦。不過呢個櫃嗰就唔係，應該就唔係膠標。係，嗰啲就唔屬於膠標，要後期自己裝上去嘅。呢個陽台都 OK 啊，應該有米5個開間。係啊，米5到米5乘3:6。我哋去睇下房間。哇哇，呢個洗手間有啲別緻喎。是啊，這個的話是我們珠海首個設計成三分離的一個衛生間。我真的帶一次見1分3去洗喔。是啊，它將沖涼、上廁所、洗面三個功能區分開嘛，這樣的話可以三個人一起用，都不會說怕逼咯。哦，它這個是全屋只有一個洗手間喔。是啊是啊，我們只有一個洗手間來的。不過它這樣做的就真的很實用咯。你呢度一個人覺得一個人覺得嘅，即係佢同時三個去使用洗手間，就唔使話大家就喺度爭咯。係，就呢個都唔錯。洗手間嘅話咧，大部分都係膠標嚟嘅。即係而家見到呢啲，而且佢兩邊都係有帶到窗嘅。係啊。係兩邊都係。而且係冇遮擋嘅，因為呢個户型咧係一個單邊位嚟嘅。哇！真係 OK， 咁後面呢個櫃嘅話，後面呢個櫃嘅話咧係屬於非膠標嘅，但係位置係有咯，係啊，會有一個預留位咯，可以自己設計咯。呢個都唔錯，係呢邊係一間兒童房，係呢間係一間兒童房，地板係膠標嗎？係啊，地板同埋吊頂天花都係膠標，個牆面咧就係乳膠漆嘅白牆，朝向嘅話咧呢間房嘅朝向都係東南向嘅。佢就利用飄窗位做咗個榻榻米，咁住嘅話就呢度個，哇，有啲正喎呢個。呢邊就係一間客房嚟嘅。客房，佢有預留到個衣櫃位嘅。係啊係啊，咁呢間房係冇飄窗嘅，因為咧呢間房布件咧係陽台布件嘅，所以咧係贈送咗，係送咗一半面積嘅。哇，咁呢個窗我都係膠標。係啊，當然啦。哇！落地一個基本上，我覺得落地嗰個大窗嘅話，呢邊個採光應該會非常之正。睇下呢邊，呢邊應該係一個主卧。其實呢兩間房面積差唔多，呢個會稍微大一啲，大過飄窗位。係啊係啊，而且佢嘅衣櫃嘅預留位都係比較闊啲嘅。而且佢預留咗個衣櫃位咧，就唔會佔用到呢個房間嘅一個面積咯。因為佢凹入去嘅。係啊。咁呢個窗上下兩邊都可以開嘅喎，係啊，因為呢個都係膠標。係啊，政府要求到時嘅話咧，出面會有欄杆嘅，係喺出面嘅，半欄杆係欄杆喺出面嘅。咁呢個好好喎，出面佢唔係喺入面個門擋到。哇，咁好似呢一個90方嘅呢個户型嘅話咧，佢呢個而家個總價大概係幾多咧？總價折後195萬到205萬左右呢個區間咯。其實性價比都幾高下嘅喎。係啊，但係咧，我哋呢個户型嘅話咧，佢嘅貨量就係比較少嘅，所以咧係。係啊，因為我哋之前咧嚟咗好多次咧，呢個户型都係冇開嘅。係啊，因為嗰陣時係賣曬啊嘛，依家都係加推先至有嘅。係啦，嗱，觀眾朋友聽到啦，而家加推咗呢個户型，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咧，或者有啲咩疑惑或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打電話上門店諮詢我哋工作人員都 OK 噶。我哋再嚟用第一身嘅視覺睇多一次呢套 B2 户型三房一位90平方米嘅示範單位啊！
接下来我哋睇一套116方四房两卫嘅示范单位啦。我今次就唔会净系播住音乐，等你自己慢慢睇呢一套示范单位嘅。不过咧，由于之前嘅示范单位 Panda 嘅详尽嘅讲解，咁同埋咧画面里边你都睇得一清二楚啦，我咧就唔谂住跟住个画面去，我就想讲另外一个话题嘅，就系关于咧最近有啲观众嘅同我哋讲，就话哇恒大啲盘咧劈得好平，又或者唔一定要恒大。部分嘅發展商可能碧桂園啊，都有某一啲地區嘅樓盤咧，真係劈到咧越嚟越驚人，成日咧見有啲打出嚟嘅廣告咧，就話15萬啊、20幾萬啊等等。嗱，首先咧，我哋想大家冷靜少少諗一樣嘢先，就係第一，其實你買一個物業咧，淨係睇價錢平唔平咧，我覺得唔係完全嘅，因為價錢嘅考慮咧，只係其中一個因素。而更加重要咧，就應該睇翻樓盤嘅地段同埋佢嘅質量以及個配套嘅。正如咧，我哋都會見有啲成日去拍飲食影片，又或者去旅行嘅人士咧，就話：如果你只係但求平而食得多嘅咧，其實一啲相對食物質量比較差嘅自助餐咧，可能會啱你。你食到咧個肚飽住，係扶住牆咁行出嚟咧，都係個價錢唔貴嘅。咁但系你真真正正系想要个食物质素系高嘅话咧，其实你真系要喺口袋里边攞多些少嘅钱去食一啲高质量嘅嘢。其实买楼都一样，如果你要嗰个楼盘整体楼宇嘅质量系理想，以及咧周边嘅配套等等，相对系要比较好、比较完善嘅，其实可能喺价钱方面咧，你冇办法要求佢咧一定系可以做到一啲大特价等等嘅，因为佢整体嘅攞地啦。樓宇興建時候的成本等等計數下去，其實它一定要計算合理利潤的話，去到某個幅度的價錢是肯定的。所以我們都很明白的，若然你真的要一些特價、平價是非常之抵買，在價錢方面其實金茂月絕對不是一個好的選擇。但若然你的想法是對樓宇的質量是有一定的要求，也都想有一個完善的配套的話，其實金茂月咧絕對係可以考慮同選擇。咁當然咧，我哋咁講唔係話要你一定只可以考慮呢個盤，又或者咧要否定曬所有平價嘅項目啊等等嘅。最重要嘅都係你揾到適合自己嘅項目，同埋咧你認為佢嘅性價比咧係比較高一啲。若然咧你今日睇完呢一個金茂月嘅影片，你係有興趣嘅，歡迎聯絡我哋攞啲資料啦。若然咧你係對湖心路呢一邊唔同嘅樓盤都有啲興趣，但係唔知揀邊個咧，亦都歡迎聯絡我哋，睇下我哋俾唔俾到意見你啊。今集嘅內容就到呢度先，下條影片再見。大家好，我哋自家兄弟嘅銅鑼灣新店咧已經正式開幕啦，歡迎各位觀眾同客户咧隨時上嚟了解大灣區樓盤嘅資訊，又或者咧可以預約我哋睇樓啊！咁大家記得啦，銅鑼灣站嘅 C 出口。咁出咗嚟之後咧，就跟住我哋行啦。嗱，依度咧就係寫字樓門口啦。嗱，我哋就係2304。23樓出嚟，左手邊，咁就可以見到我哋自家兄弟嘅門店啦。銅鑼灣廣場二期咧係有自設嘅車庫嘅。大家若然开车的话，来到洛克道就可以找到停车场入口了。当然除了铜锣湾店之外，如果你觉得方便到你的旺角店这一边，地铁站出来也都是相当之快就可以过到来胡舍新巷这栋大厦这边的了。在8楼出了 lift 之后，802和803室就是我们自家兄弟的旺角总店。如果还未订阅我们自家兄弟频道的，可以现在订阅埋，按埋隔离个钟仔，那就不会错过我们任何的影片了。下条影片见，拜拜。